為大家介紹呢件馬甲先，咁其實佢單着都好好睇，佢係一個跨頸嘅馬甲款式嚟嘅，後面亦都有得索一索佢，亦都係露背。你單着又得，襯喺一啲恤衫度咧，我哋 online 都有示範，甚至乎其實襯喺 T 恤度都好靚。咁佢係有一個multi stripe 嘅紋啦，咁同埋佢又做咗少少不規則，修飾你個副乳同腰線嘅。咁但係佢都係偏鬆身啦，所以着出嚟咧唔會變咗侍應款嘅。咁啊成個都幾好睇，好似而家 model 咁樣襯我哋呢個 cargo pants 咧都靚㗎。佢係一個爽爽嘅布料。度呢將件馬甲咧單着咧都好 hot baby，咁佢係一個掛頸款嚟嘅，咁佢前面做咗少少不規則啦 multi stripe 嘅 design， 所以着出嚟唔會似侍應嘅。後面再有一條繩咧可以輕輕咁樣幫你修飾到腰線得嚟，又可以着緊翻少少。其實你着喺啲恤衫嘅出面都好睇㗎，我哋都會另外再示範俾大家睇。